Hello， 歡迎收睇樓市卡斯啊！而家喺呢個位咧就係哈登嘅位置啦，同埋必嘉坊嘅位置啦。咁嗰邊咧就係呢個紅磡嘅地鐵站，你見到有啲殯儀館喺度啦。呢度上面就判到好睇。今日講咩？講會關於對哈登啦，同埋呢個必嘉坊咧中間嘅分別嘅有唔同嘅。咁雖然佢哋位置相近咧，但係佢哋嘅定位同埋特點都有好唔同嘅喎。咁樣咁就而家就我哋馬上開始啦，亦都會喺度行下嘅，係啦。因為嚟緊佢亦都有新一期啦，叫做首會啦咁樣。嗱，咁首先啦，必嘉坊咧就係一個大型嘅綜合市區重建項目啦，而呢個哈登咧就係紅磡嘅大型重建項目啦。咁都係咧，其實個地址大家就係分別就係一個就係紅磡基利士南路嘅38號啦，咁一個就係紅磡黃埔街1號啦。咁其實如果必嘉坊就 total 咧就分咗3期啦，就2800個單位係一個呢個哈登咧就係453個單位咧，亦都係個單一項目。其實戶型面積咧就係開放式咧就到3房都有嘅，咁就180尺啦到569尺啦。咁而哈登咧就係1房至3房咧就係223尺至642尺嘅。咁入伙期方面咧，呢個必嘉坊咧就係分期入伙啦。咁例如咧第一期咧已經喺2023年10月份開始入伙啦。咁預計2025年嘅9月30日咧會再入伙啦。哈登咧就係2025年9月30日入伙啦。咁其實而家嘅狀態就係部分期數咧，好似希匯啦、盈匯啦，就已經開咗呢個樓花啦。咁其實係正在係出售緊嘅，大致嘅售價參考價咧就希匯近期一房成交價咧就500萬嘅。咁如果哈登咧嘅一房成交價咧就493萬啦。咁其實兩個樓盤咧佢哋嗰個即係個總價咧其實咧係差唔多嘅。而家我呢邊係首會嘅地盤啦，即係佢再下一期嘅發展啦。咁其實必嘉坊咧就規劃咗一個16.8萬平方尺嘅一個商業個人街啦，將會做呢個購物咧、餐飲同埋文娛嘅設施啦。咁其實哈登嗰邊對哈登咧就可以依賴翻周邊成熟嘅一個黃埔天地啦、都會商場啦。咁其實項目都有基座咯。咁其實會所設施入面，必嘉坊咧就採用咗共享住客會所概念啦。咁多期見到有不同期數嘅必嘉坊咧，將來咧係會共用一個會所設施啦。咁哈登咧就有佢獨立會所啦，就給哈登啦。咁其實提供咗室外嘅泳池啦、健身室啦、燒烤長樂園咧，大約20項設施嘅有。交通出行方面咧，兩個項目都有紅磡核心區嘅交通便利啦。咁步行大約6到7分鐘咧就可以到達呢個港鐵嘅何文田站或者黃埔站噶啦。咁另外周邊嘅巴士同埋小巴線嘅路線非常之方便啦，可以去到港九各區啦。教育方面咧，兩個都係屬於因為拍住喺隔離，屬於小學嘅35校網啦，同埋呢個中學嘅九龍城校網啦。咁呢片其實呢個校網都係香港比較知名嘅校網區啦，教育資源非常之豐富嘅。好，咁必嘉坊適合啲咩人咧？就係偏好一啲開放式同埋細小型單位嘅一啲人啦，亦都希望盡快入住啦。因為咧佢早期嗰啲單位已經入咗伙㗎啦，咁樣咁亦都係希望個屋苑咧會大，將來嗰個室內氣氛會更加濃厚啦。咁哈登就倒翻轉就適合啲咩人咧？就話真係好想好近紅磡站嘅人啦，同埋就主要考慮翻1房同埋2房啦，同埋一啲唔急於入住嘅人啊，暫時可以當一個中期計劃啦。咁同埋要如果你係覺得必嘉坊話太多期啦，喂又想覺得要有獨立會所同埋嗰個私密性，即係有個咁呢個項目其實係設有獨立會所咯。佢哋都係有一個叫共同優點嘅。咁首先啦，品牌嘅發展商咧係由呢個恒基事業發展啦。咁我哋都會晏少少上去睇啦，品質定有保證啦。咁另外就9899年嘅地契啦，就產權就非常之長啦。咁交通生活都非常之便利，周邊環境位於個重建區域，周邊可能存在一啲施工嘅工程啦。即係你今日假設買咗必嘉坊最早嗰啲期數啊，然後咧就可能都隔離都會起緊嘢，咁都會嘈咯。亦都寫個密度好高啦，咁樣咁啊因為講下優又講下缺㗎嘛，不嬲都。缺點就係密度好高啦，咁啊中大嘅樓盤啦，社區嘅居住嘅密度都會高咯。呢兩個我覺得嘅缺點啦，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買嘅時候，你咪過嚟實地考察先咯，或者約我團隊下面嗰啲人過嚟睇下樓先，咁啊再了解下翻最簡單。咁我嗰陣我自己都會再上去咧，同大家補拍翻而家暫時最新嗰個必嘉坊嗰個最新情況嘅，即係包括佢而家3期有幾多設有啲乜嘢貨啊，乜嘢單位啦，最主要最多單位喺呢個座數咧邊個屋苑，咁我亦都會同大家去講翻咯。咁樣睇落去嗰邊就係何文田啦，嗰邊咧再轉個圈咁樣睇落去黃埔嗰邊啦，再咁樣紅磡。其實呢個位3站交匯係非常之好。博士呢個係哈登，讀咩讀啊？如果蝦點個 R 咯？點讀啊？
如果 HAD 啊咪 head 先，HAD 因為 head 啊嘛係，Haddon 啦。Haddon 啦，OK Haddon 啦，博士話 Haddon。Hello，歡迎啊！我哋而家參觀呢個Haddon 嘅示範單位啦，2樓。咁啊兩房單位800幾萬啦，一房就500幾萬啦。咁我哋今日會上去睇一睇嘅。哇，好高喎個大堂！我哋上去睇。係25樓，係出咗2樓之後就係咁樣嘅。咁就呢度有個住戶電梯大堂，我覺得幾靚喎，舒服啦、靚啦、大啦，唔緊要啦。25樓而家，我哋今日睇個 A， 首先我哋睇個 A 單位先啦。呢個 A 單位咧就係2房加儲物室啦，就417尺啦。咁咧佢25樓嘅價錢咧，如果係即供價咧就係8545700蚊嘅，咁起親嚟就20493蚊一尺啦。A 單位好，望翻必家方嗰度啦，呢度。咁呢邊就係 IC， 咁呢個何文田啦、天鑽啦，都幾靚啦。咁呢度可以睇埋必家方嘅內園嘅景觀啦，亦都可以睇到。低層單位咧就819萬啦，6樓有房。而家25樓咧就係852萬啦，就尺價就差唔多應該由高買起㗎啦。咁明貨主食啦，恒基出品啦。跟住我哋睇個 H 單位啦，呢個 H 單位就1房單位嚟嘅。呢1房單位咧就520萬啦，咁就19856蚊一尺咧，亦都係明火。咁出面見到咧綠色嘅搭棚嘅位置啦，呢度。希匯咧就最多貨，咁其實希匯同Haddon好近，Haddon係好近嘅。咁我哋就睇希匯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哋上到去呢個希匯啦，就係咁嘅樣嘅。呢個係咩單位 ？N for Lens N 單位，咁啊266尺啦，呢個單位係啦，就話一個好靚嘅一個弧形嘅一個露台啦。咁嗰邊咧就望海濱南岸嘅，咁呢個 N 單位咧就620幾萬啦。咁我睇到都係用明火煮食啦，洗手間。有冇開放式？咁有咩單位啊？呢一層睇埋個2房先。A 單位啊，咁其實咧呢個 A 單位咧暫時唔可以價單嘅，369尺咧只有一個 H 單位嘅啫。咁基本上都係同積同剪裁㗎，都係一個眼鏡房啦。咁其實呢個A 單位咧景觀係非常之開揚嘅，亦都咁啊暫時睇唔到價錢啦。但係如果你有 H 單位2房咧就800幾萬、850幾萬啦咁樣。咁遠望就黃埔新村同埋呢個海濱南岸。咁其實都幾開揚喎，上嚟感覺都非常之舒服嘅。明火啦，繼續係2房單位。呢一處就係Haddon啦嘅2樓啦。咁呢度落去望到咧，就係頭先Haddon拍嘅時候嗰個內容單，因為佢個露台個壁實在太窄啦，我覺得好有離心力。咁我呢個當然啦，呢個離心力就係個人嘅。我哋而家睇個 E 單位啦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單位啦。咁亦都係不在售賣範圍內嘅，售賣範圍就係 D 單位同埋 C 單位啦。咁其實 D 單位同埋 C 單位呢個就何文田行過嚟就係6到7分鐘度啦。咁可以見到何文田嘅如日。咁呢個樓層啱啱，不過如果低層就望到啲舊樓㗎啦。開放式單位498萬，24662蚊一尺啦。咁如果係另一隻開放式咧，佢19樓都係518萬。咁其實你見仁見智啦，筍定唔筍嚇？我當500萬買間開放式單位會覺得筍嘅。有啲人就未必啦。